啊，好快啦！已經嚟到增城啦，就嚟做東莞啦，東莞啦。嚟到增城呢，有陽光普照。東莞石碣，東江大橋，東江大橋咧下邊就係東江，咁啊到咗深圳市啦。過咗呢個深圳灣橋就返到香港啦。一返嚟香港，阿仔就請我哋食粵菜。差唔多成幾萬蚊落戶口度。嗰次又煮咗埋啦，同一層錢嘅嗰次啊。